每舐下得啦，唔使真係選佢啊！哇，唔得啦，好難。喺今集半月灣 Lost and Found 嘅冒險旅程裏面，我哋會繼續同小朋友玩唔同嘅感官 challenge， 蘇醒佢哋對大自然嘅觸覺。Here we go！ 我哋而家出發啦！潮州島啊，條仔啊，會經過 Pet Sand， 記唔記得頭先我哋話見到中間有人好似喺水度行嘅？啲咁。Here we go！ 第二個 challenge 咧，就要佢哋用耳仔喺度感受一下呢個環境。我要佢哋咧，每人咧喺企喺張凳上面，然之後咧用個耳仔喺度聽一隻雀仔嘅聲音，然之後模仿翻嗰隻雀仔出嚟。開始。冇啦。你聽到就可以扮翻隻雀仔出嚟啦。好嘢喎！再扮多次聽下。OK， 好，繼續行我哋繼續出發。好多蟲，好唔自在。梅泳灘，我哋而家已經去緊橋咀泳灘，仲有1.4公里。呢一個 challenge 邀請大家嚟參與。喺熒幕上面嘅係黑山頂真實嘅風景，而喺熒幕下面就係喺黑山頂上面形容緊黑山頂風景唔同地名嘅地圖，睇下你又分唔分到喺黑山頂風景裏面邊一個地方打邊一個地方。Here we go！ 係啊，就係好遠嗰度啦，慢慢睇下，細心啲睇，高咗嗰度，然之後咧低翻落去嗰度。哇！原來我哋大家嘅眼睛都可以望到好遠嘅，大家都做得好好啊！我哋繼續出發啦！而家我哋咧爭3個字咧就去到橋咀島，但係咧橋咀島咧嗰條路咧就嚟水漲，所以我哋而家咧要快啲，趕快行！加油！咁如果真係水漲咗嘅話，咁點啊？水漲嘅話就唔行咯，我哋淨係喺個石灘嗰度睇菠蘿包石啦，好冇？係咯。到啦！我們到了！真係㗎，係條樓梯下面就係沙灘啦。耶！唔係喎，係石灘啊。算啦，行落去啦。好嘅。落到下面就有噶啦，有菠蘿包石啦！呢嚿啊！我哋終於咧嚟到橋咀島嘅石灘，而家第3個 challenge 就係叫2個小朋友咧舐一舐個菠蘿包石，睇下係咩味道嘅。好，我贊成。好，呢個 challenge 咧就係舐菠蘿包石，睇下係咪真係菠蘿包味嘅。好啊。揾一嚿乾淨啲嘅，好，揾一嚿即係喺。你自己揾一嚿，嗱舐少少嘅咋，唔好住。係咪揀呢嚿啦？我頂唔順。呢個係 challenge 嘅，應該冇事嘅。哇，唔得啦，好難。嗱，要話到俾我聽咩味嘅喎，知唔知啊？喺菠蘿我條。每舐下得啦，唔使真係選佢啊，舐一舐就走。好鹹啊！哦，係鹹嘅。呢隻係咩味㗎？呢隻係咩味啊？落口，自己落口咧。食搭糕嗰啲我都覺得你好啲，但係你咧舐石咧真係咧，你吞咗？得咁好喎。係咯。通常掂一啲污糟嘅，用水落口先。攞咗啦，就得。吞咗先啦，得啦。吞咗。最後就係我哋2個老豆教2個仔點樣片石，點樣去到揀一嚿又圓又扁、片得勁遠嘅石頭。唔講大家可能唔知道，呢一條片係阿 Miles 同埋阿 Jay 第一次見面。
第一次見面就經歷過甜酸苦辣、出生入死，佢哋兩個自己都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開始。我哋今日嘅分享嚟到呢度，如果你中意我哋嘅片嘅話，請你 like、subscribe 或者留言。拜拜。